今日新嘗試喎，咁咧就早排喺 YouTube 睇咗個片咧，就見到外國人咧就打獵釣魚喺啲河度，就釣咗啲特登走去釣啲咧，就佢哋叫 snakehead fish。咁咧就外國人應該唔食嘅，因為個樣就好似條蛇咁，個頭好似蛇頭，咁個身就好似啲蛇嘅花紋。咁佢哋就唔知係咩魚，河魚咁，佢哋通常啲河魚都冇乜興趣，咁啊唔食嘅。咁有外國人好勇敢咧，就捉咗條好大條嘅，翻去起肉就整西餐。咁其實咧，我睇到嗰條魚咧，就係我哋嘅所謂生魚咯。咁於是，我見到咁樣啦，話啊，會生魚起肉都幾得意喎，咁啊試下。咁於是乎，我就買咗條大生魚，就翻嚟自己起咗肉。咁咧就跟住咧就啲肉起出嚟好靚啊，咁啊就整魚扒，咁啊西餐。咁剩咗好多骨噶嘛，咁啊啲皮就冇用嘅，啲皮不過即係擺喺度啫。咁啊剩翻啲頭啊、尾啊、腩嗰啲咧，即係啲骨咧，咁我嚟做乜咧？咁我諗住就我嚟整湯。咁皮又冇用啦，啲皮抌咗佢。咁啲頭啊、骨啊咧，我一陣間咧就會我嚟整翻，用番茄啦，用鮮草菇啦，同埋呢個真基菇啊，Sumiji mushroom 再洋葱就整一個湯。咁啲草菇就洗一洗佢，咁啊抹翻乾啲水佢。咁就一開二位，一開四啦，睇大粒細粒啦。如果細粒嘅一開二咯，大粒嘅好似呢啲咁咪一開四咯。咁啲車厘茄咧就又係洗洗佢啦，洗完佢之後嘅咩一開二已經 OK 嘅啦。咁因為咧我整呢個湯咧係一個都係西式嘅湯嚟嘅，所以咧就唔會好多水。咁如果見啲車厘茄大粒嘅咪開四咯，冇所謂。好啦，咁啲車厘茄就切晒，跟住咧就啲真基菇啊，即係 Sumiji mushroom 啊。咁呢度都好多下㗎，我諗唔使用晒，一半都夠啦。咁我就會係喺度咁樣啦，搣開佢啦，係啦，一半咁另一半留起佢咯。咁就真基菇好簡單，切走個頂佢。咁其他啲就搣開佢，搞掂。咁跟住洋葱咧4分1個都夠㗎啦。咁啊，差唔多啦。咁至於啲魚咧，就乜都唔使做，一陣間煎佢，跟住就我嚟做個熬個湯，咁啊搞掂啦。咁咧整個湯之前咧，第一樣嘢要煎一煎啲魚骨。咁與此同時咧，都煲定少少水。咁煎到咁上下咧，就可以加啲水啦。咁跟住呢度煲嗰啲水咧，就將呢啲倒晒落去。咁咧就由佢慢火熬翻佢1個鐘。熬到佢散晒，咁個湯煲咗1個鐘頭啦，咁就熄火。咁跟住咧，呢啲渣就唔要噶啦，因為煲到散晒噶啦已經，同埋都有好多骨。咁啊，傾翻乾啲，傾淨啲湯出嚟，就留翻啲湯稍後用啦。OK， 咁好啦，開始煮個湯。燒熱隻煲，落少少橄欖油，落少少蒜落去，咁啊倒啲洋葱落去，炒一炒啲洋葱。咁見到啲洋葱開始有啲半透明嘅時候咧，就可以開始落啲菇落去啦。咁啊，草菇、嗰啲真基菇，咁啊落埋啲番茄，揼一嚿牛油。
打少少鹽，少少黑椒，相當之香。擠少少檸檬汁。較早前熬好咗魚湯，倒埋落去，等佢滾，可以試下味啦。可以加多少少鹽。哇，好味！嗰個湯基本上可以熄火啦。3人份，咁啊每人一份咯。今日又唔記得買啲新鮮嘅 herbs， 咁啊唯有用啲乾嘅啦，咁啊落少少 try 啦。咁啊睇下食唔食得辣啦，食得辣嘅可以落啲辣椒。咁我食得辣，我老婆唔食得辣，咁所以咧就分開啦。我落啲少辣椒，咁另外嗰2份就唔落啦。咁就可以上台。